我真係冇吹水，我真係嗱交括號先，我呢半年以來係冇返過公司嘅，但係咧我當然係有返工啦，同埋係冇俾人炒魷嘅。OK， 大家好，我係 Kevin。咁我喺呢一集咧就想講一講呢個日本。咁喺呢個疫情底下啦，好多人都係盡量去避免翻工嘅。咁好多公司咧都會做出好多配套咧，就俾啲員工咧就唔使翻公司嘅。咁我而家就想講下我呢半年以來，咁疫情大概係3月尾至到4月咁上下開始啦，至到而家9月尾10月頭啦。咁喺呢個大概半年嘅期間，我感受到啲咩？咁我眼見啲咩？我親身經歷啊，我見到同事或者喺新聞度見到啲咩呢？咁我就想喺呢條片度同大家介紹一下。咁首先咧，香港咧就會叫呢個在家工作叫做 work from home 啦。咁喺日本咧就你講 work from home 咧，完全係冇人知你講咩嘅。咁日本咧通常都會叫呢種咧叫做 remote work， 即係咧 remote work 啊，英文就係叫做即係遠距離工作，就唔需要直接翻公司嘅。咁講呢個日本在家工作咧，咁我首先講下我背景啦。咁我就做一間日本 IT 公司，係日本嘅公司嚟嘅。咁我相信如果你香港人嘅話咧，基本上係99.999% 都會聽過我呢間公司嘅名嘅。咁或者係你啊，你屋企人或者你朋友咧，我相信好大部分人咧都會用我公司所出產嘅產品。咁喺呢度咧，首先多謝下大家先。咁我就以呢個即係喺日本非常之大規模幾萬人嘅員工嘅公司嘅一個員工嘅身份嚟睇呢件事嘅。講在家工作，咁首先講下我個人體驗先啦。呢個應該係最爆啊！點解呢？咁日本就大概係4月尾開始咧，就有呢個在家工作，叫人咧唔好翻工啦，唔好搭車之類，唔好外出啦。咁好似4月尾咁，我開始自己屋企工作啊，拍片又成啊，跟住喺度諗啦，如果我可以完全唔使翻工喎，因為咧我4月尾開始唔使翻工啦，跟住到5月到6月，咦都唔使翻工喎，喺屋企做嘢就得咯喎。咁我即刻諗啦，咦咁可以去唔同地方。我而家因為有間公司喺東京啦，咁我喺東京為主嘅，咁樣放假跟住去周圍去啦。咁我諗啦，咦咁我可以唔使翻工，咁我真係唔使留喺東京啦。咁我即刻衝去大阪同埋京都。所以你睇翻我之前啲片咧，你已經知道，哇呢條友咧喺東京度做嘢，但係又去大阪又去京都去咁耐嘅，就係因為我唔需要翻公司做嘢，所以我就可以去大阪去京都。咁甚至咧，我如果想去嘅話咧，我可以北海道啊、福岡啊，去邊度都得嘅。根本咧，我可以搭飛機翻香港咁嘅隔離2個星期，咁我可以翻屋企都得嘅。呢個即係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呢個咧我覺得係最爆。因為咧點解爆咧？因為我首先冇聽過其他人咧係離開東京咁耐嘅。咁另外有一段片咧就我去呢個澳門食堂，咁我同個店主咧喺度傾偈，店主係日本人嚟嘅，跟住佢問我喺邊度嚟啊？我話喺東京嚟㗎。咦？喺東京嚟？點解你而家喺大阪嘅？佢話哦，因為我 remote work 啊又得，咁我一在家工作嘅，我唔使翻工啊。其實我嚟咗大阪咧，嚟咗超過成個幾月。咁佢聽咗之後咧，呆一呆啊！佢話咧完全冇聽過人咧係可以咧 remote work 咧係完全係離開自己屋企咧周圍走嘅。咁我相信咧本人咧整體上咧都好守規矩咧，唔會點樣去做啲奇怪嘢嘅。我而家咧都係唔理其他人，即係我可以 remote work 嘅話，咁我喺大阪我都正常工作。而家咧我冇同公司啲人講過，所以公司人咧唔知我喺邊度做嘢嘅。其實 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個人經驗最爆就係呢樣嘢啦。另外仲有一樣嘢仲爆嘅就係咧，我10月尾咧就會搬去京都度住，更加爆。我又係未同公司啲人講嘅，但係我覺得係冇需要講，因為 remote work 嘅。但係咧，我喺度驚緊咧，如果一日咧佢叫我翻公司嘅話咧，我唔知點開口。咁呢樣嘢咧就另外再提啦。咁講翻呢個 remote work 咧，咁我最想就係講翻我日本嘅親身體驗。其實在家工作咧冇分咩地方嘅，你喺香港同日本遇到嘅事咧，其實應該係唔會有大分別嘅。譬如你話咩啲人咧好興話上半身咧換晒衫，整到好靚嘅，着晒恤衫嘅，下半身就係着嗰啲睡衣嘅。咁呢啲其實日本都有㗎，咁當然啦，香港又有，英國又有。咁另外有啲好得意嘅場面咧，就係話啲貓咧跳上嚟，跟住阻住晒喺度行過咧，跟住咧啲人喺度開緊會，喺度爆笑嘅，呢個好溫馨嘅場面啦。咁當然香港又會有，日本又會有。咁我而家想講啲在家工作咧係比較日本會比較多發生啲，或者係日本獨有嘅。咁首先有啲咩咧？第一，咁你話 remote work 啦，即係在家工作咧就唔使翻工嘅。但係呢個有啲奇怪嘅就係咧，我識咗啲叔叔，即係有同事嚟嘅，比我大年紀又結咗婚嘅，佢咧唔可以留喺屋企嘅，一個星期啦，只可以留喺屋企咧2至3日，其他日子咧佢要走，佢唔可以留喺屋企嘅。你知唔知點解啊？就係因為屋企人唔想佢留喺屋企啊。譬如咧。咁佢平時要翻工噶嘛，老豆咁朝頭早可能7點零8點跟住走啦，跟住咧成日 OT 又成咁樣，成日差唔多食埋晚飯9點10點跟住翻到屋企，跟住沖涼跟住瞓覺啦。其實咧有部分嘅人咧就係咧老婆咧根本上咧係唔想見到咧老公喺屋企。
覺得佢哋好阻定。其實我真係咧聽到咧就係話咧成日打掃啊之類啊，或者喺嗰啲老婆咧喺屋企睇電視啊，或者係叫啲鄰居咧一齊嚟玩嗰啲咧，其實咧覺得個老公咧好阻定。咁啲仔女又係啦，尤其是女啊，啲女咧去到嗰啲有翻咁上下大個啦，去到中學咧好唔中意老豆嘅，唔想見到佢啊。翻到屋企咧，啲女咧就會匿埋喺房度啊，一齊食飯咧。其實有啲咧都唔中意嘅。咁當然有啲好溫馨、好美好嘅家庭咧，但係現實咧都有好大部分嘅人咧係屋企人咧係唔中意老豆，所以咧而家可以在家工作啦，但係啲老豆咧唔可以留喺屋企嘅。呢個我識到啲同事咧係有啲咁嘅苦惱，我覺得佢好覺得真係唉。覺得好無奈，但係我都冇辦法幫到佢。咁其實咧，我內心咧有少諗啊，點解你會咁唔受歡迎嘅喺屋企？咁你平時有冇為屋企人做下嘢，即係做下家務或者帶啲仔女去玩呢？即係唔可以好大聲咁講啦，但係我心裏邊有咁樣諗。咁我都會同時覺得好無奈，唉，真係慘，點解咁辛苦又要周圍走呢？要就翻工咧，咁可以 remote work 咁樣，好無奈咁咧。希望嗰啲人咧可以快啲有改善。OK， 呢個咧第一點啦。咁 OK， 第二點咁呢個咧講開呢個 remote work，咁咧。原來咧有人工加，咁呢個人工加咧，咁佢又唔係直接交佢哋嘅人工度，咁呢個咧叫津貼嚟嘅。咁呢個津貼咧，我相信咧唔係好多公司會有。咁我啲大公司咁佢叫啲員工要留喺屋企做嘢嘅話咧，咁佢公司咧都會做少少嘢，俾翻津貼俾員工嘅。呢個員工嚟做咩咧？咁你喺度諗啦，咁平時翻工噶嘛，咁你用開冷氣又好啊，你開部電腦又好。用公司嘢噶嘛，你啲公司又有得斟水，又有沖咖啡，全部都係公司錢嚟嘅。咁你而家留喺屋企啦，咁有啲人咧中意計啲細數，啲人就話：咁我屋企又要開電腦，又要上網，又要開冷氣，咁有電費啊，即係林林滲滲嗰啲嘢，好多嘢儲嘅。咁所以咧，我間公司同埋其他大公司咧，都會有個叫 remote work 嘅津貼嘅。咁我哋而家公司咧就出5000 yen 俾我，5000 yen 即係5735，即係大概300-400蚊咁上下啦。咁你覺得多唔多咧？5000 yen，咁我覺得好過冇啦。佢可能俾啲揞口費嚟，我覺得係5000 yen，只不過係因為太少啦。另外加上咧，因為我哋唔使翻工啊嘛，咁啲人咧通常搭車，咁日本翻工搭車嘅話咧，公司會出錢俾啲員工去買啲叫定期嘅，即係嗰啲火車月票咁樣，或者巴士月票咁樣啦。咁公司唔使出呢啲月票錢喎，慳翻咁多錢。啲月票錢大概一個月大都要成1000-2000蚊嘅最少，即係計翻港紙咧，計翻 yen 嘅話，可能要2-3萬 yen 咁樣嘅。公司慳翻咁多錢，但係咧佢出個 remote 津貼咧，出5000 yen，好過冇啊！仲要係再講啦，呢個 remote 津貼呢個係叫我哋唔好翻工，係4月尾噶嘛。呢個 remote 津貼我睇過啊，而家 check 翻啦，我計翻條數，我睇翻條糧單啦。7月嗰份糧裏邊咧，先有呢5000 yen 嘅 remote 津貼，差唔多半年啦。7月先開始出呢條數，唔係好過冇啦嚇。佢出俾我咁都嚇，即係唔好要求咁高啦。佢出俾你咁多謝佢啦。呢個應該係日本。嗱，如果你香港咧有出呢個 remote 津貼嘅話咧，咁希望你話俾我聽，咁你出幾多錢嘅 ？OK， 呢個咧又係幾搞笑。另外講翻啲公司嘢啦，咁我聽翻發言師講啊，原來我間公司係有係 open 呢啲咁嘅資料出嚟嘅，係話咩咧？我間公司已經係咧開始退租啊！咁我間公司有自己間公司自己起嘅辦公室大廈，全國有幾棟咁樣嘅，其他有啲係租人哋地方嘅。我間公司咧係退租啊！喺呢個疫情之前，我翻緊公司嗰個地方咧，即係唔係自己公司擁有嘅大廈嚟嘅，係租人哋地方嚟嘅，係租差唔多一半嘅，成棟大廈咧10幾廿層，你租成一半啊，係我間公司嗰啲地方嚟嘅。但係咧佢開始退租啊，已經叫人哋執行嚟嘅退租咁咧。而家喺度諗，咦，退租咁如果第日咁如果係要翻工嘅話，咁去邊度翻啊？我覺得呢個 case 咧，應該香港或者其他國家咧就未必有太多呢個情況，或者係啲大國家有啲情況就係咧退晒租啦，咁咧啲人咧點搞咧？咁公司咧就幫你申請一啲辦公室，一啲辦公室係好靚嘅，裝修好靚嘅，係每個啲大車站裏邊咧附近咧都有幾層樓咁樣嘅。一個好大嘅、好高層嘅 office 裏邊有中間幾層樓啦。啊，我醒起啦，即係類似 WeWork 咁樣，單止有 WeWork 嘅，有其他唔同公司咧都會有啲咁嘅地方租出嚟嘅。你中意去品川啊？咁我去品川嗰間 WeWork 度做啦。你中意去涉谷嘅，咁你去涉谷 BBB 公司度翻工啦。公司咧拎係完全係 shift 晒，自己唔去租自己公司嘅地方，係租一啲 common 俾打工仔用嘅 office work 嘅地方嚟拎租俾你，申請晒 account， 俾晒月費，你自己中意去做就做啦。咁之前第一點係話個有啲爸爸有啲叔叔咧，佢好辛苦嘅，
你唔可以留喺屋企嘅，咁佢哋咧就有救啦，佢哋可以去啲 WeWork 嘅辦公室啊，咁可以做嘢，咁咧可以咧唔使咧阻住自己屋企人，譬如阻住自己老婆去睇電視啊、睇韓劇啊，或者阻住啲仔女去做功課呢個，佢哋都有救安心落嚟少少啦。咁但係我係未去嗰啲地方嘅，咁我有機會我都想去參觀。OK 有啲咩講咧？咁呢個我覺得係比較日本咧比較多少少嘅。點解咧？因為日本嘅人口開始老化，咁我講翻我而家啲同事咧好多好大年紀嘅50零歲，咁平均年齡咧可能都40零歲嘅，好多好大年紀50幾歲嘅，哇多到震啊！哇咁呢個咧咁同事做嘢冇乜特別嘅，咁在家工作要開會噶嘛，哇呢個我覺得好難頂啊！唔得，我一諗起咧打冷震啊！咩事咧？就係咧。咁啲阿叔咧，佢哋啲電腦咧又唔係用得好好嘅，佢唔即係點樣講咧？佢唔識瞄個咪嘅，公司嗰個咪咧個設計又好核突。咁我 headphone 啦，兼連埋咪咁樣嘅，咁啊戴上去咧佢唔瞄噶嘛。咁我哋戴晒㗎啦，一拎起個咪咁樣戴落去咧，咵咵聲咧好嘈啊！哇呢個咧我覺得好滋擾，呢個完全接受唔到。但係佢咧冇人話佢嘅。即係啲年紀大，日本呢度咧，你要記住，日本呢度咧長幼有別之類嗰啲咧，做細嘅咧基本上係唔會點樣話大嘅。我咧有陣時咧都會話佢哋嘅，但係咧佢哋都好不滿嘅，所以我而家近排都好少話佢哋，我已經係唔出聲。咁呢個係日本獨有文化啦，咁唔話佢呢啲咵咵聲咧，戴個 headphone 咵咵聲咧，你已經好乞人憎，你已經係頂唔順。所以咧，我見到佢哋咧戴晒 headphone 啦，講緊嘢嗰陣時咧，我自己先戴嘅。咁呢個係冇辦法。咁我呢度咧要死食一嘢。另外咧，啲阿叔咧點樣講咧？嗱，我學佢哋啦。咁譬如你朝頭早講嘢，咁譬如話今日有啲咩要做啲咩，佢咧一開聲佢就今日我就會整呢個下個星期開會嗰啲資料啦。咁呢個資料咧，咁我想有要嗰條數嘅，咁啊邊個咁你會唔會下晝咁你 send 個 email 俾我，就俾條數嗰個資料俾我咧？就係咁樣啦，就係嗰啲阿叔啊，我唔知佢又唔有啲人係有食煙，有啲人係冇食煙嘅，喺度咧每講一句嘢咧，哇好嘈啊，唔得我聽。基本上咧，我開會嗰陣時咧，其實係咁樣揸住個 headphone 嘅，咁樣咧，一 feel 到佢想嗰陣時咧，咁樣咧拎開一邊先，跟住等佢聽到少少噶嘛，聽到完之後咧，跟住帶翻，跟住聽佢講咩。呢個咧，咁如果你喺香港嘅話，或者係其他國家又好，咁如果你喺外國，你同人開會啦，對方係啲比較上咗年紀嘅，咁你話俾我聽，佢哋會唔會咧成日每講一句嘢，咁呢個每講一句可能係誇張少少嘅，即係每一個 meeting 裏邊咧至少有10次係咁樣嘅，哇真係好辛苦啊！OK 講到呢度咧就差唔多講到呢個半年以來咧有啲比較即係深刻啲或者係日本咧好常見嘅一啲在家工作嘅一啲體驗啦。咁我哋準備咧其實咧我就咧手頭上仲有一個嘅，咁我就想留下呢個特典影像。咁如果觀眾咧真係比較想再更加睇多啲究竟日本呢個在家工作嘅時候有啲咩特別嘢嘅話咧，咁喺呢個特典影像咧我會再有一個 topic 會講嘅。多謝大家收睇。OK 最後啦，咁咧大概而家每日最近咧都有10零位觀眾咧係訂閱我 channel， 我覺得好開心，好支持，好鼓勵嘅。咁多謝大家。咁喺之前訂閱咗我 channel 嘅人咧，咁我都好多謝繼續睇呢條片啦。多謝大家收看，俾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下一集再見，拜拜。